細個中一開始就識嘅朋友，到而家都已經係認識到啦。唔係情竇初開啊！嗰陣時係青梅竹馬，係啊。青梅竹馬。跟住你青梅竹馬嗰時都識佢嘅。係啊。咁跟住想唔想移民啊？想移民邊度啊？因為佢自己嘅個人原因，點解又想去移民啊？佢其實喺就過去嗰一年啊，究竟係害咗佢啊，抑或對佢好咧？咁樣突然間佢講呢個問題咧，令到我好多好多思緒出嚟啊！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是嘛 Hello， 大家好啊！大家好，係㗎。你有一個咧，哇！喺度裝到你做嘢呢度，係可以睇到佢哋有冇做嘢真係好咯。唔係，其實先講有一個朋友啦，其實喺香港嗰陣時都係已經好熟㗎啦，一個好朋友嚟嘅。細個中一開始就識嘅朋友，到而家咁即係哇，即係 last 到成幾十年。嗰陣時做姊妹都係佢做嘅，嗰個朋友。咁咧就佢本身住喺香港嘅，咁咧就佢其實生活都小康嘅，咁咧就即係都係好似我哋咁咯。咁生活一個普通嘅家庭，兩個夫婦，係啦，有兩個細路仔咁啦。係啦，咁跟住即係我哋由佢相識結婚啊，其實拍拖嗰時都已經識佢哋㗎啦。即係佢哋兩個未拍拖應該咁講。冇錯。咁嗰時已經即係認識嗰個女仔先嘅。其實咧就係我哋嗰啲叫咩咧？情竇初開嘅時候咧，都已經係認識到啦。唔係情竇初開啊！嗰陣時係青梅竹馬，係啊。跟住你青梅竹馬嗰時已經識佢嘅。係啊。咁跟住咧跟住後尾一路大嘅時候做嘢啊，跟住拍拖啊結婚咧，都係枕住有聯絡食飯咁嗰啲嘅。冇錯。咁跟住咧去一段時間之後咧，咁跟住就都係咁啦，喺香港都係嗰幾個節奏㗎啦。咁跟住去結婚啊、生仔啊，咁跟住讀書咁啊，咁跟住又走去買樓啊，呢啲必經階段嚟㗎啦，即係咁講。咁我哋都有一齊去聯絡啊、枕住食飯嘅一啲香港朋友嚟嘅。係啦。咁咧佢有一對小朋友啦，就細過我哋嘅嗰對小朋友，細我哋5、6年到啦，當埋差唔多細5、6年到㗎啦，對小朋友。係。咁最近佢發生咩事咧，師媽其實？咁啊，突然間你唔會開名㗎，係咪先？唔會。雖然佢睇到或者佢知道我哋講緊佢啦。一定唔會開你名。係啦。係咪咁啦？突然間收到佢電話喎，跟住我就因為其實咧已經知道佢會離開香港嘅，即係一早已經知㗎啦。係。其實半年前咧，佢籌備啦、策劃啦，同埋咧想要走嘅時候咧，都有同你去傾偈同交代嘅。冇錯，因為其實咧，即係當佢同我講翻嘅時候咧，就令我咧諗翻起當日我要離開香港嘅時候咧嗰啲感受。因為佢就係遇到困難啦，咁佢就會覺得哎呀，即係會唔會突然間起鬧，係將香港屋企起鬧到去另外一個地方，佢就會覺得好即係有啲憂慮咁樣啦。咁跟住佢早前嘅時候咧，咁佢同你講咧，其實咧都講嗰啲心路歷程咧。係啊。咁咧就即係話。準備好唔好去移民啊？咁跟住想唔想移民啊？想移民邊度啊？因為佢自己嘅個人原因，點解又想去移民啊？佢其實喺就過去嗰一年啦，因為其實我哋早佢成3年發生呢件事嘛。咁其實咧佢就喺過去嗰年幾咧，其實喺 MCO 之後，即係話 Covid 之後，佢先至有諗呢件事嘅。係啊，係咪啊嘛？咁因為見到身邊嘅人都有想離開嘅意思啦，咁佢又開始諗啦。唔係佢身邊嘅人，其實唔係離開意思啊，先嘛。其實佢身邊嘅同事咧，逐一咁好多離開啊。其實佢嘅專業係做咩嘅咧？佢嘅專業咧係做物理治療嘅。咁樣咧就係先生就做護士，即係都做到好高級嘅護士長嗰啲嚟㗎啦。係啦，咁其實佢哋兩個即係一畢業，佢哋都係讀護士嗰啲啦。係。咁一直都係做護士呢個行業咧。咁喺香港做護士同埋醫護咧，其實好人工同埋好福利啊。咁由政府工又好啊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即係好唔捨得離開香港嘅。其實係屬於好高薪嘅職業啦。咁跟住佢哋即係變咗佢哋想要。咁樣突然間離開咧，而且佢啲仔女讀書又好 stable 啊，佢仔女喺香港讀書又唔錯啊，都考到好成績啊。咁其實咧更加艱難咧，
去作出呢個決定㗎，係咪先嘛？係啊，因為佢就喺度諗啦，成日都喺度諗，哎呀，究竟安排邊一條路俾佢哋係會令到佢更加好嘅咧？但係又唔知道自己揀嘅路咧啱唔啱佢哋啊，或者係會唔會覺得對佢哋嚟講係究竟係更加好啊，定係唔好咧？咁樣。其實今日呢條片點解我會講咧？今日呢條片有個 topic 嘅，我聽完呢個古仔同埋聽完佢同你傾偈之後，我覺得個 topic 係咩咧？即係馬來西亞其實係咧，我哋華人或者香港人嘅最能夠容易適應嘅一個移居國家嚟。係啊。咁其實咧，因為其實本身我又係咁，我適應咗啦。咁當佢揀嗰時，我又好感覺好容易適應，所以我揀呢度啦。係。但係咧，突然間喺4年之後咧，一個朋友發生移民事件咧，又會啟發到你，再觸發到呢個感覺，就係覺得咧，喂，原來呢度真係冇揀錯，係一個最容易適應嘅國家嚟喎，係咪先？係喎，因為咧佢我一接到佢電話嘅時候，佢第一個問題問我：你點樣適應啊？當其時你到埗嘅時候，你適應到咩？佢當其時咧，佢就揀咗邊度先嘛？佢當其時咧係其實佢有問我馬來西亞，咁佢有了解過嘅，跟住後來咧，最終咧佢就揀咗澳洲嘅。因為馬來西亞點解唔係咁容易咧？佢考慮到咧，其實好，佢又還好喎。佢嗰陣時買個樓咧係買啲港島區嘅樓嘅，咁所以個升幅比較高。咁變咗佢又本身個職業又比較好啊，又專業又政府工啦。所以佢有優厚啲嘅福利咧，所以咧其實佢嘅儲蓄同埋嗰樣嘢都係好唔錯下噶啦。咁咧所以佢揀外國咧都係合理嘅。但係呢啲問題咧，佢覺得如果用佢嘅錢或者咩喺馬來西亞讀國際學校點點咧，佢覺得好肉赤啦，或者佢覺得唔捨得啦。佢又驚咁樣而且呢度最大問題係唔可以做嘢啦，因為佢兩個職業咧係好專業噶嘛，其實係可以實聽好耐咁又繼續做落去，做到50-60歲都唔會有人去嫌棄你噶嘛，呢個職業係，咁所以亦都可以繼續好人工噶嘛，所以佢唔捨得一下子就去馬來西亞就唔做工，就去做呢件事。咁佢同你係咪商量呢啲嘢咧？係啊，佢嗰陣時有問我啦，即係譬如話你讀國際學校要幾錢啊？咁過到嚟可唔可以有咩發展機會啊？咁佢都會考慮過，咁佢就會覺得但係又唔可以做嘢，但係又要俾學費，好貴喎，好揦脷喎，即係呢啲咯，佢會有啲咁嘅感覺。咁所以佢都會去研究下其他嘅國家咯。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我想問嗰陣時佢有冇同你傾過英國咧？因為英國係最大個門，同埋加拿大係最容易可以跳走噶嘛。佢嗰時即係佢係直接喺香港去啊嘛。咁其實英國係一個最方便。嗰時冇諗過英國咩？佢從來冇諗過英國嘅，因為佢點解唔諗英國咧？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做醫護。醫護嚟講咧，喺澳洲咧係好吃香嘅，係啦。咁嗰邊咧係有啲醫院咧係去邀請你，即係去聘請你過去做嘢嘅。係。咁當你過去做嘢，你可以有呢一個 working visa，即係你人哋肯請你過去做嘢咧，你就可以全家人過去。但係你唔好諗到咁容易喎。係。我記得司馬，因為其實我唔係接觸嗰個啦，嗰個係司馬朋友嚟噶嘛。我聽到司馬朋友講咧，佢話咧，因為佢兩夫婦啊嘛，咁我同嗰個老公都識嘅，都熟嘅。咁其實佢話女嗰個咧，因為佢英文比較好。咁咧佢就一下子就 pass 咗個英文 test 咧，又 OK，先俾你呢個咁專業嘅人咧走過去嘅喎。冇錯。咁咧我唔記得咗要去個咩 level 啦。咁澳洲有個要求嘅，你考到個英文 level，你先俾你過去做嘢咯。即係唔係話講合格咁，即係咁。唔係話你想過去就俾你過去嘅都係。唔係話你想過去就想過去啦咁樣。澳洲有計分制，即係英文係一個要求嚟嘅。咁佢嘅英文要求都幾高 level 嘅，所以咧你一定要考到佢個 level 先得咯。但係男仔嗰個點樣先嘛？男仔嗰個咧就變咗要考幾次咯。因為佢考完幾次仲要讀書。係啊。咁將嗰個 level 提升到去搣到嗰一種 level，先至可以pass到。但係佢都用咗成年時間差唔多。要差唔多啦，因為其實點解咧？因為佢話講兩夫婦得一個人做嘢嘛，一個人要照顧細路仔嘛。咁咧，所以你一定要做嘢嗰個 pass 到個英文。你就視乎翻你睇下你老婆做嘢，抑或係你老公做嘢咁。呢件事佢亦都輾轉咗好耐。係。究竟因為老公就護士長，咁老婆就係物理治療師。係。咁究竟邊個做好咧？今日女嗰個其實都揾得高嘅喎，男嗰個都唔差啦。係。咁其實咁去到嗰邊又邊個做好着數咧？邊個照顧細蚊仔咧？邊個唔翻工喺屋企抹地咧？咁即係呢個其實係去移居之前咧一件好苦惱嘅，要因為兩個都差唔多 level 嘅人啊嘛。咁你究竟邊個負責呢個嘢咧？都好忐忑嘅喎，其實係。係啦，咁就係即係其實，所以真唔係咁容易嘅。即係如果你話要一個成家要移去另外一個唔識嘅國家，其實真係好難。咁跟住我其實我又冇特登去參與啦。我只不過八卦聽見司馬講完電話又問下佢咩事咁樣。咁知道個進程啊咁樣。咁最尾咧如是者咧。咁尋日咯喎，咁啊咪早排聽到個男仔即係就話個老公嗰個啦，咁就話pass 咗個英文，咁咪就話準備要去
去澳洲啦，咁啊準備想賣樓添啦咁樣，咁跟住即係佢講到佢個樓要想賣啦，咁跟住又要辭職啦咁樣，跟住 Facebook 見到佢又 farewell 啦咁樣開始，咁跟住係咪我睇到佢，我哋一路見住佢睇住嘅，咁跟住即係等會覺得初覺得佢係空談嘅。覺得佢講嘅啫，想佢移民澳洲，你又專業喺呢一度，又揾到錢，又屋企人，佢仲有爹哋啊喺度啊，啲細妹家姐啊咩喺度喺香港嘅，仲有幾個好朋友，佢哋幾個姊妹咧都有啲仲喺香港咁樣嘅，即係覺得佢係咪咁容易咩？你講句就去澳洲咩無啦啦，即係我哋都當耳邊風咁聽咗算嘅初，咁跟住後尾叫佢考英文咁認真啦，跟住又話要開始合格咗又要賣樓啦，咁開始覺得佢認真啦呢件事係咪先嘛？咁咧後來就係話講啊，咁都喺 Facebook 見到哦，原來佢而家已經去到呢個進程咯喎，咁但係一路都唔知道佢究竟幾時真係到步咁樣啦。但係琴日突然間收到個電話，咁佢就即係決定，即係好突然，好似隔咗2-3個月突然間發生打俾我，突然間好似好 down 咁。我話你幾時去澳洲？佢話我到咗澳洲2日啊，咁講我2日啦。跟住我話做咩事啊？跟住佢好似有啲唔開心，因為佢兩個好情同姊妹嗰啲咧，佢一有心事咧，就突然間會諗翻起呢個知己會打電話俾佢咁啦，係。跟住佢會覺得話，佢第一個問題就問我，哎呀。你當其實你嚟到馬來西亞，你適唔適應到啊？點樣可以咁快適應到咩？咁即係因為佢點解咧？佢就講俾我聽，佢到咗2日，佢又覺得咧同想像之中咧，好似有一段差距咁樣。咁2日咧都即係好唔開心，鬱鬱不歡，係啦，鬱鬱不歡。咁啊見到仔女，見到個女又好似好唔開心咁咯。跟住開始又擔心啦，就喺度諗，究竟我做呢個決定啱定係錯咧？對於個仔女嚟講，究竟係害咗佢啊，抑或對佢好咧？咁樣突然間佢講呢個問題咧，令到我好多思緒出嚟啊！淨係話講諗翻起我4年前，究竟你呢一個決定，究竟係由嗰陣時開始到而家呢一條路啊，真係唔容易行啊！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即係我了解下究竟發生咩事咧。咁佢就話一到步啦，咁佢始終都係未有一個地方係settle down到啦。佢有租咗一個笪地方住先嘅啫。佢租啦，係啦，住先嘅，因為佢可能佢要揾一啲場，即係睇下究竟實際真係中意邊度啦。同埋我想問下先，佢喺澳洲邊度？墨爾本。墨爾本啦。係啦，咁咧跟住咧佢就話即係可能係即係奔波勞碌啊咁樣啦，咁覺得啊呢個好似已經租咗一笪地方，咁又好似奇奇怪嘅，即係始終都唔係自己屋企。我諗佢嗰啲人咧係比較似香港嘅典型嘅人，係因為我同師媽咧嗰個可塑性比較高啲嘅人，即係可以變遷啊，可以變化嘅比較高啲嘅人。香港有一撮人咧就係即係我慣咗喺嗰間屋住咗10幾年啊，我慣咗身邊嗰種朋友啊，我慣咗搭呢個巴士翻去揾屋企人啊，我慣咗翻工放工係呢個時間啊，你突然間要轉咁多樣嘢咧，全部咧佢覺得嚇。做乜連根拔起啊？咁樣其實佢唔係話講適應唔到，即係佢嘅意思即係話佢嚟咗2日，佢仍然覺得哇香港真係好方便。去到澳洲嘅時候，一啲都唔方便，因為佢冇揸車。係啦，因為佢冇揸車，咁一啲都唔方便啊！去買咩啊，或者用起上嚟有咩棘手棘腳啊，同埋咧佢即係出街買嘢嘅時候，佢覺得好貴。佢話點解好似貴過香港咁嘅咧？係，其實澳洲某程度上有好多嘢係貴過香港。係啦，因為香港係有貴嘢，但係都有啲普通嘢嘅，都有平嘢嘅，係啦。咁所以跟住即係嗱呢一度又突然間會有呢個感覺啦，好貴嘅喎。跟住又話點解好似好唔方便咁，棘手棘腳啊？跟住又話呢度申請嗰啲嘢咧又係好麻煩嘅，啲人好耐嘅咁樣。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其實我嚟到馬來西亞咧都需要有一個適應期，但係我好快就可以適應到。點解咧？因為我一行到落地下，我已經講廣東話噶咯喎，食嘢平喎，同埋好多中文字嘅。係啦，即係我講個平係因為當其實我第一啱啱嚟到香港嚟到馬來西亞嘅時候，梗係嗰啲茶室啊嘛。係啦，呢個茶室係平啦，即係當其時會有咁。我哋喺甲洞嗰啲茶室食好多。係啦，所以變咗細路仔哇即刻可以有學校返學咯喎，咁我就會覺得學校返學係唔平嘅，講明先啊。係學校返學係唔平嘅，咁樣咧就係。咁我都有同佢講，我話我都唔係咁平步青雲嘅。咁我啱啱嚟嘅時候喺 MCO 嘛 ，MCO 即係成日韞喺屋企嘛。咁但係又要冇錢使咯嗰時，又冇錢使，但係學費照交，學費照交。咁變咗你又冇收入啦，咁啊變咗我就個經濟壓力好驚啊，好擔心啊咁樣啦。咁我咁樣同佢講啦，跟住佢話咁啊係，不過咧佢又咁講喎，佢話但係我而家去到澳洲雖然有工做啫喎，但係我而家你嘅人工咧真係1/3到嘅啫喎。不過我話你唔好咁諗，因為其實我哋已經離開咗香港啦嘛，我哋唔可以再攞香港嘅 standard 去到其他地方。你攞到香港1/3人工嗰個就算好好嘅。喺我睇最近嘅新聞咧，
移民喺英國嘅人咧，有一半人係冇嘢做嘅，係冇收入添嘅。其實阿師媽點勸佢？咪勸佢嗰啲叫開解佢咧。佢話咁其實我哋兩公婆喺馬莎係零收入添啦。即係其實講真做 YouTube 幾多收入啫？唔係好多收入嘅啫。你計埋啲食玩，其實係balance成冇收入咁滯嘅。其實你好彩嘅咪揾到啲人贊助下你啊，打下廣告咪有下收入咯。如果唔係嘅話，其實都係零收入嘅一個工作嚟㗎。咁跟住佢聽見。即係我哋都屬於 OK 嘅嘛，就喺香港都係變咗零收入啦，而且我哋兩個仔女仲要俾錢讀書喎。咁佢反而佢兩個仔女喺澳洲使錢讀書，係唔使唔使俾錢讀書嘅，因為佢讀書係免費嘅。咁所以佢其實着數過我哋好多㗎啦，已經係。係啦，咁佢仲有一個收入咧，係嘛？雖然佢話講低咗好多，但係你都仲有一個收入。咁佢咁計，佢原底計兩個人，咁佢少咗一個，少咗一個之後咧，佢仲要計嗰個得翻1/3，佢咁同你計啊嘛，佢係啦咁樣。我就勸佢，我話其實首先你都係嚟咗2日啫。咁即係變咗，你要有一段時間適應，因為佢話即係去到始終都係外國嘅國家啦，都係佢話英文冇問題嘅，不過始終都係好似好多黃鬚綠蛋嘅人喺咁樣，溝通上高真係爭啲啲，慣啦。因為你身邊嘅人始終出入係一啲即係外國面相嘅人咧，你同佢好難傾到偈啊，或者即係真心説話嗰啲，都係講啲表面嘢咁咯。我諗係。咁佢就話覺得好似個即係同自己嘅想像有啲唔同。咁我就喺度諗翻，我當初我嚟馬來西亞有考察嘅時候咧，同我真正到埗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分別唔係好大嘅啫。最大分別咪就係 MCO 咯，啲人冇晒咯，冇晒人啦，個馬路冇晒車啦，即係最大分別喺呢一度啫。咁就變咗你話講適應係咪好難咧？其實喺馬來西亞適應真係唔難嘅，嗰陣時食又唔難，即係啲嘢味道差唔多。我諗佢依家食嘅嘢都好艱難適應嘅，因為澳洲都係食啲鬼佬嘢嘅，麵包啊、三文治啊，啲嘢係唔好食嘅。係啦，咁即係嗰類嘅，唔係冇啦貴啦，你食翻啲中餐嗰啲嘢，咁跟住就佢又唔揸車啦，咁變咗佢艱難啦，佢一定要靠佢老公揸車去出入啦。我諗如果你真係長時間，我諗佢都要學。同埋佢最憎佢老公要翻工，佢又唔可以 take care 到佢嘛。咁變咗佢又唔知點出入啦。咁衫就冇咩啦，都係衫就香港都係4季嘅。咁你即係衣食住行都 OK。其實佢同埋翻學佢有啲唔開心，我聽你講。係啦，因為點解咧？始終我呢個朋友真係高材生嚟嘅，咁啲仔女都係高材生嚟嘅。咁喺香港嘅學校嚟講咧，佢因為即係喺學校嘅地位都幾高下喎，咁所以咧學校對佢嚟講都係好好嘅，師生啊對佢哋 farewell 啊，即係關係好好嘅。咁所以咧到 farewell 嘅時候就會覺得好唔捨得啦。咁佢就會好唔捨得老師啊，好唔捨得同學。咁變咗好似嗰啲細路仔過到嚟即係移民完之後咧，去到澳洲嘅時候就好似鬱鬱寡歡，好似唔開心咁。個落差好大啊！即係突然間由好受歡迎咧，變咗一個新環境度咧，重新嚟過啊！我好似話佢個大女成日喊添呢兩日，即係嚟1、2日咁都見到佢喊咁，佢所以個媽咧就開始擔心，就究竟呢個選擇係啱定錯？因為即係可能係有時心情唔好咁講啦。哇，唔通而家翻去咩？咁你都冇可能會再翻。佢好似話唔慣喎，同我講你話。係啦，佢真係有啲唔慣，即係跟住佢老公就會覺得你嚟咗2日啫，俾多啲時間自己去試下。不過有問題嘅，師媽你又冇咁講。係。因為咧，當你一坐低嗰下咧，已經萌生呢個念頭咧。我覺得個問題係咩咧？你除非所有都順風順水，咁你一去到啲嘢嘅關卡一跌落差嘅時候咧。我都話唔嚟呢度㗎啦，咁跟住又嚟㗎啦嗰個嘢，你明唔明啊？係佢自己決定要嚟喎。唔係，咁佢依家問題，佢一坐低已經有呢個諗法啦嘛。咁你件事有挫折位嘅時候，咁你咪好容易啊？你都話要翻香港，都話香港好㗎啦，咁即係佢咪好容易會咁樣咯？係咪？即係我同佢講，我話講，俾啲時間自己。譬如話好似細路仔到佢翻咗學校啦，咁佢適應一個新嘅環境。好似我哋嘅細路仔都係年幾啦，需要年幾嘅時間適應。佢唔止年幾先嘛，佢初年幾時 MCO 咧，佢哋冇乜溝通同我咧，起碼用咗2-3年時間咧，佢先至依家完全融合啦。我依家2個仔同啲本地朋友同學係totally 融合嘅，咁咧就咁跟住佢哋係可以溝通啊，去玩啊，用幾種語言，除咗馬拉話啦，咁喺度講嚟講去啊。你而家叫佢翻香港，佢哋都唔制。係啦，佢哋都唔怪，就唔係佢好中意呢度啲運動。細仔個好中意嘅時候搞踢波添，即係佢哋已經融入晒啦咁樣。咁其實佢哋咁啱仲遇到個唔好嘅問題嘅呢對夫婦，因為其實佢撞正依家香港嘅樓市係低潮期，咁咧佢哋原底要賣嗰個樓咧，佢哋到碰到佢要走先搞埋啦。咁嗰陣時個樓市咧，由佢安排覺得自己嘅樓價好高，想去移民，會攞到呢筆錢咧，變到嗰個時間一跌咗嚟落差咧，咁依家其實同佢預期中可以攞嘅錢咧有段距離。咁跟住咧，仲要咧急到咧去嘅時候咧，原來未買得切樓，咁同步依家去緊澳洲租緊樓咧，
亦都要同步供緊澳洲嘅樓。香港嘅樓 sorry， 供緊香港樓，咁變咗佢要兩邊一齊供樓同租樓咧。咁加埋個收入低咗咧，咁佢就覺得個心理壓力好高啦。咁佢還好嗰兩個細路仔唔使錢讀書，都叫即係撫平下佢嘅傷口啦。咁其實但係講真啊，長期如果佢成日咁督住條數咧，佢都好辛苦。即係你會，其實你一早已經要預咗一啲錢，同埋你有心咁樣走咧，其實比較好啲嘅方法係早咗買佢咧。你寧願租啲短期租約咧，你起碼梗咁鎖咗嗰個錢先。你而家咁樣咧，如果個樓價衰啲講句，香港個走勢一路有偏向下嘅時間，你見越跌，你又越唔捨得買嘅時候，跟住跌翻到你原位同你買差唔多咁，即係 touch wood 咁講句啊，咁你又點算咧？咁嗱呢個咧，分分鐘呢個就成為一個症結，令到佢會翻轉頭。咁不如唔好搞啦，住翻間屋佢打翻工算數啦咁樣，即係可能會咁樣而令到佢翻轉頭嘅喎。你覺得會唔會先嘛？我呢個係一個問題。喂，希望佢睇唔到呢條片咧。因為其實我一路開解佢，我話俾啲時間自己啦。咁其實我跟住我將我嘅故事我講翻俾你聽。其實我嗰陣時嚟咪仲慘，有 MCO 喎，就冇人夠我哋慘㗎啦。全年喺屋企喎，跟住又要交學費喎，跟住又所有嘅 investment 全部都跌喎，因為 MCO 嘛，股票啊、基金啊全部跌喎。同我哋當初嘅預期係完全兩樣嘢嚟嘅。係咯。咁就算佢個樓點都唔會好差嘅，因為佢都係大型屋苑，又係港島區。咁即係但係自從佢賺咗一段時間，咁我哋祝福佢。嚟緊嘅日子，會慢慢地咁好落去啦。同埋都係嗰句啦，馬來西亞好容易適應嘅。係馬來西亞，即係我哋嘅起個頭比較容易啦。因為呢度我哋識到一啲嗰時嚟落地嘅時候，識到一啲新嘅華人朋友係本地嘅，佢哋又 lead 住我哋一啲新嘅嘢啦。咁教我哋俾啲方法我哋啊，同埋幫我啲馬來文嘅嘢，即係同溝通啊，嗰啲官員嗰啲啊、證件啊，咁變咗好多呢啲嘢都係幫到我哋，令到我哋可以順暢咁樣交接呢件事嘅。咁佢哋喺嗰邊可能就比較艱難啲啦，咁樣。咁呢個就係都睇翻，雖然隔咗一輪啦，都已經忘咗呢件事㗎啦。但係其實你睇翻轉頭，原來都仲有好多呢啲事發生，就係話移民一個新地方，遇到好多適唔適應。原來我哋喺度咁容易適應，都好似覺得感恩翻。其實呢個地方係真係好適合我哋華人啊、香港啊咁樣去住啊，先嘛。係啦，所以大家努力啦！如果移民嘅家庭啊嚇，係啦，咁啊加油，拜拜！加油，拜拜！其實咧，我睇過我哋嘅記錄喎，咁原來咧睇我哋影片嘅人咧，有成54%咧都冇訂閱我個頻道啊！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嗱，其實咧訂閱好簡單嘅啫，我而家就教下你啦。其實你撳呢個訂閱掣，撳咗個訂閱掣之後咧，跟住再開埋個鐘仔，你開咗個鐘仔之後咧，咁其實咧，如果我一有新片，你知我突然間會有新片㗎嘛，咁咧就會通知大家㗎咯喎。其實撳嗰掣好簡單嘅啫，撳完之後開埋個鐘仔，跟住如果咧你再click埋個 like 咧，仲更加好，佢會有個叻俾你嘅喎。撳嗰個訂閱掣咧係唔使錢㗎。希望大家咧幫我撳呢個訂閱掣。其實咧，如果大家都撳咗咧，10萬訂閱咧真係不是夢啊！如果大家可以幫我做到嘅時候咧，我就會有禮物送俾大家㗎啦。其實如果啲公公婆婆唔識撳咧，你就同個孫仔講，阿孫仔就會幫你撳㗎啦喎。唔該晒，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